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係狂三。上一集呢，我哋就話起間屋啦，起咗一半，我分地就起剪枝。我喺拍片之前就覺得太嘥時間啦，就而家就啱啱起埋啫。今集我哋目標呢，我想試下我哋今次而家開始掘礦。掘礦前先去揾嘢先。OK 啊！我同你講過嘅，我好似同你哋觀眾講過，我話我會揾個人同我一齊拍片，可惜就係我今個星期六先至揾到人同我拍啊！個啱呢，佢唔係講普通話㗎，合晒我哋啊！話是話，我哋係咪應該開有怪㗎啦？因為呢，我驚太無聊，返屋企瞓覺先。我想先儲存記錄點解今日開始開怪。好啦。話是話，我預備咗張床就俾佢嘅。可能我唔喺度拍片嗰陣呢，我就聽咗好多嘢。好，瞓先，瞓完起身，跟住就整有怪。好咯，就咁咯，唔需要太困難嘅。太困難嘅話，我就死緊㗎啦。又算死，只不過係好慘啊！係啦，我哋掘到4個煤炭嘅。好啦，希望礦洞裏邊有煤啦。走，出發探險。慢慢滑落去先。哎呀，我放。呱，係用石膏啲。哦，係咯，石膏啲。係啦，遲啲我會如果你睇過我拍 online 上集同下集嘅話，你哋應該會知道我會拍多啲跑 online，但係我諗下，我不如拍 Minecraft 好啲咁。所以如果你哋想睇我玩跑 online 嘅話，就喺下邊留言咯。我可能會考慮下拍多幾集嘅。由於你哋知道啦，我係學生，仲要返學，就唔會拍咁耐嘅。好似太暗呢度。我係唔會成日有時間喺度拍片，所以你會見到我間唔中係休息時間唔定嘅。我一有時間就會拍，可能呢排功課多，我就會遲拍啲。係咯，你知道學生嘅辛苦㗎，唉，希望如果有老師見到就唔知我係邊個啦，哈哈。礦洞喎，好多礦洞喎。有鐵喎。OK，有鐵，飛過去。幾隻黃啫，唔使理佢。好啦，我哋目標完成啦。我翻揾一條。好啦，去睇先。咦？冇晒啦。打開。唔錯啊，有名牌，唔錯。好麻煩。
唉，我而家先講一講同我拍片嗰個人先啦。佢呢就冇 YouTube channel 嘅，所以你可能睇唔到佢拍片嘅。要睇嘅話就喺我呢個 channel 睇啦。佢同我一樣都係一個學生，所以呢，我哋到星期六先可以合喺埋一齊拍啦。又揾到，揾咁多都唔知你做咩嘅。發現怪物，關乜，好啲。好危險啊！啱。但係問題係，我一陣間件上返去㗎。你呢？先撳啦。有煤炭，正。煤炭。係，我得有水。好食。哇！15個條就地下嗰度未有掛，係有掛啊！我見過係有煤，死啲呢個死蝙蝠。係。諗住就行依邊啦。行過未呢？未。哇！點解好似覺得有啲恐怖添？又有安全氣鍵，附近拆貨吧。紅色有名牌，又有煤。OK 啊。Creeper。我見到嘅唔係真㗎嚇。打一下褪後，上前打一下就褪後，上前打兩下。No，咩嚟嘅？嗰邊，哇，好恐怖，又死添。好多條，得返一個月咋。得返一個月，你知啦。我哋都係快啲返去好啦。但我唔知一條路，想喺呢度跳過先啦。返到嚟啦。我返嚟途中呢，揾到個怪龍，呢度有好多魚鈎啦，跌落保護。呢個可以撫摸起個魚竿，但係我哋相信啲啱啱好可以整魚竿啦。嗰度啲嘢真係好啊，睇安啦，紅石啦。哇！我而家有5個名牌，9個鐵，12個魚絲。我哋可以整魚竿喎，好嘢！魚竿，呢度，咁我哋唔使擔心食物問題喎。就死，打晒啲嘢度，唔係喎，我就驚我啲嘢又唔會跌晒。
啊係喎，係咁我而家 K 一級，我諗起有啲嘢要做。翻嚟啦，對唔住搞咁耐係因為我都係做功課㗎。好啦，翻咗嚟咁，係時候燒鐵啦，3嚿就夠啦。而家呢段時間就整鐵稿先，鐵稿跟住整鐵火劍，啱啱好。鐵斧、鐵刷有齊晒，即係我係爭裝備啫。我哋仲剩低啱啱好9個鐵用晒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就諗下點殺怪啦。而家呢種天氣我想 KO 喎，小佬死咗，返嚟。睇睇先，6嚿鐵啦，話咁快就。睇下先，空氣清新開朗，釣魚先。而家呢種天話時話，我應該可以而家整嘢㗎喎，整個釣魚台出嚟啦，用木仔啦，梗係。好啦，就咁啦。呢度就係釣魚嘅地方，我哋隻水唔知有冇魚呢？1、2、3、4、5、8、9、10、11，唉，釣咁耐㗎。呢個情況我哋不如 cut 一 cut 咯。釣到魚我先，啱好有條魚啊！咁我哋繼續釣啦。咁跳過先，返嚟啦。我呢就釣咗8條魚啦，而家。一望望真係大海。掛住睇日落天。落去睇我哋啲成數先。馬小王我先燒到13個咋。而家我哋有19個，應該都係整裝備嘅。我就希望快啲燒魚好啲啊！燒魚啊，整裝備先。好啦，身上仲有一個鐵，爭3嚿嘅啫，爭3嚿，有3個就可以整成套裝啦。而家我哋就等緊，就等緊爭一個，唔係齊喎，唔夠啊，3個唔燒住，燒魚啫，魚啊，好似燒啦，擺晒啲唔要嘢先，呢個鐵果要啲啦，呢個都唔知幾時有得着。我而家可以出發去揾馬嘅，好啦，我哋行去揾馬啦。我驚揾馬過程有好耐添。咁呢個時候跳一跳啦。返嚟啦，我哋就喺度揾咗隻馬。好啦，上下先。上啊！我成功救。上啊！
什麼？我唔想我功勞。啥？哼！你一定我㗎。我什麼？什麼？成功！我唔到啦。整好啦，成功啦，耶！不過咁喺屋企附近揾到一個，我就諗緊就擺起揾個位掛起佢先，即時擺2樓啊 ，OK 我覺得，但係我都要為佢鋪條路上去。你知道啦，馬邊口可能係一個咁隻馬上見。再看啦，過嚟。跟住。出咗㗎，下次話見整麻繩㗎。還是我去 check 下先，等陣先啦。返到嚟啦，我就喺啱啱咁短時間整咗個磁繩。你等我想知我幾眼嚟嘅呢？好簡單。如果你哋唔知嘅話，其實我喺嗰個群度都揾到，不過唔同你講啫。好啦。我仲咁擔心喺邊度揾嘢添。我可以整工喎，整個工先。好似一隻小公雞。有魚啦，食魚我可以魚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騎住我哋隻馬行進四方。成，什麼？雞，等陣先，雞咪走，雞，殺，喺邊度？決定。什麼？過唔到添，唔記得咗，呢度有2架貨嘅。咩嚟嘅？有大隻。有啲肚餓喎。遇到咁多木，害到有啲想掘木添。算啦，擺低隻